肯定有，因為我以前大姑奶，唔好嘈，大姑奶，我問你個問題。我發晒。大姑奶，嗱，你聽我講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唔好出聲住先。你個弟婦發咗啲視頻俾你，你有冇收到？都話㗎，佢落嗰啲視頻佢係餵豬啫嘛，最入邊真係等於你收到啦，係咪？等於你係收到個視頻，但係你覺得咧嗰個唔係你細佬嚟嘅，係咪？你覺得係 AI 嚟嘅，係咪？係 AI 嚟㗎。嗱，我都幫你講埋 AI 啦，係啊。咁你既然收到視頻呢個嘅話，咁啊冇得講啦。肯定人哋呢個肯定證據攞一定告到，冇得假呢樣嘢。佢哋係農村噶嘛，點會咁叻整 AI？咁你哋咪走程序就得啦，唔使咁多嘢啦。阿姑奶唔使咁多啦，唔使辯駁噶，走程序咪大家都清楚咯。你又唔使欠佢，佢又唔使欠你。佢而家攞咗我哋咁多錢，咁咪走程序攞翻咯，邊個知道係好邊個啊？簡單啫嘛，唔使拗噶，你走程序，大家攤咗佢，攤啲證據出嚟咪得咯。嗱，大姑奶，我講翻，大姑奶，你聽我講翻句公道說話。如果嗰個人係你老公有啲咁嘅癖好，你點算？誒，你唔好話乜嘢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好污糟，好邋遢嘅大佬。跟住佢作㗎咯。我喺養豬場嗰度拍㗎，我自己老公都唔認得㗎。咁你自己老公唔認得咩？喂，其實我真係有個問題喎，我真係聽人哋講過係有呢啲事嘅，但係咧我又唔知佢點樣固定隻豬㗎喎，真係。你係啊，佢點樣去固定嘅？你狗係用固定，唔係狗係用固定啫，因為狗細隻啲啊嘛。開玩笑㗎，得條鐵咩？點印啊？都話 AI 咯。所以我咪你姐姐3個月啦。你覺得你弟婦咁叻，識得用 AI 咩？唔係啊，我問下你嗰隻豬係咪？嗱，你咁樣好唔好？我問下你唔好嘈。啊，你講，我問下你，佢係咪搞嗰個豬係比較細隻啲嘅，係咪啊？養過豬啲都知啦，我哋農村啲邊有唔知啊？但係大隻嘅豬佢唔固定，好難固定得到啩？佢應該揀啲細隻啲嘅先固定到㗎。總之我親手拍啦，真係如果咁樣，因為而家我已經懷咗人3個月啦，實在過唔去啦。真係豬乸喎，但係我又唔想打，唔想做咗個小朋友 BB 喎，因為我大姑都講啦，我係個寡婦，帶住個女再嫁。如果我想再婚啊，我早就一走咗啦。你倒數第一咪啊？騙婚，成日都話我騙婚，如果騙我早就走咗啦。而家唔係啊，呢個我落奶粉錢。一陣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一陣，你呢個問題我去答你。你知咩？啲豬咩乸發咩情嗰陣時咧，嗰隻嘢咧就低低地嘅，因為我自己養過豬。因為嗰啲係可以好似我哋冇啲豬公啊，然後咧就係攞埋啲豆漿啊，攞啲管可以灌入去嘅，可以人工嘅。唔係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唔使咁樣。因為做咩豬咩乸嗰陣時發咩情嗰陣時佢好低嘅，嗰陣時就喐得到嘅啦，好聽話嘅。呢個我真係唔懂。呢個你唔識嘅，你咪亂噏啊！呢個奶粉錢啊！佢唔係成日都發乜嘢噶嘛，佢唔係成日都發某情等佢喐噶嘛。佢喺屋企養豬噶嘛，你喺度無中生有。佢屋企養豬嘅。首先第一個佢屋企係養豬嘅，佢有呢個條件。你搞過啊？你真傻嘅！你問下啲直播間啲人咧，養過豬嘅，睇下我冇講大話啊嘛！你可唔可以等我講大話先打個雷劈？你咁樣得唔得？呢個叫做我話你細佬啊嘛，你戇居嘅呢個大姑奶，我又講你細佬乜嘢咩？邊個養過豬嘅話俾我知好冇？邊個養過豬嘅好冇？根本係冇可能嘅係咪？先講得出嚟咯。唔係啊，小圓係有可能㗎，醫學上嗰度好多時我話俾你聽，其實喺呢個直播間係唔可以講真實嘅嘢俾你聽啫，真係有嘅，因為人哋係講嘅，而且嗰啲係咩部門嚟嘅先啊？係。今日呢個直播間唔講得嘅啫，咪講嗱，有個你等等我啦，等下阿表妹你連翻我嗰個號嚇，連翻我。